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傾下咧一個我由細到大都有個問題喎，佢就係扁平足啦。唔知咧大家有冇呢個問題咧？如果有咧，可能你會 understand 我嘅感覺啦。就係咧我行得耐嘅話咧，我就會腳踭痛啦、in arch 痛啦，同埋我 lower back 會痛嘅。咁但係咧，我由細到大咧，只係聽到咧啲人咧會望到我啦，指住我隻腳講，你有扁平足。你有扁平足啊！咁但係咧，我好少聽到人咧會話俾我聽，你有扁平足啊，你可以咁做嘅，即係冇乜人咧會俾個 solution 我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覺得，喂，冇理由一直都痛㗎，所以咧我就開始 look for 一啲方法啦。究竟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咧？咁第一個我用嘅嘢咧，就係可能好多人都用㗎啦，就係鞋墊啦。咁我一開頭咧個人好開心好興奮啊，因為諗住搞得掂啦。攝隻鞋墊落去鞋啫，跟住咧就可以無痛啦，搞掂晒啦，解決晒啦。咁我會試過咧，硬嘅鞋墊啦，軟嘅鞋墊啦，成隻嘅鞋墊啦，或者淨係腳踭嘅鞋墊啦。咁一開頭咧我就覺得，喂 work 喎，隻腳好似真係痛少咗喎。然後咧我就發現咧，當我着住鞋嘅時間咧，好似好地地啦，即係有啲 support 啦。咁但我一除咗鞋咧，其實我個 inner arch 完全係塌翻晒落去嘅。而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慢慢咧啲痛咧全部走翻晒出嚟，跟住我就喺度諗點搞咧？冇理由一直都痛噶嘛。而最困擾嘅咧就係咁，我中意去旅行啊嘛。去旅行嘅時間咧，梗係想行多啲、玩多啲噶啦。咁但係咧行耐咗少少咧，腳掌又痛、腳踭又痛、lower back 又痛，根本咧就唔可以行咁多，逼住要休息嘅。所以咧我就跟住喺度揾啊、試啊，繼續試多啲唔同嘅方法，睇下邊樣嘢究竟會 work 嘅。最後咧我就用咗呢兩個方法，當佢哋加埋嘅時間咧，就令到咧我痛慢慢消失啦。今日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呢兩個方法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大家。首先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伸展，要幫我哋隻腳掌拉筋。跟住咧你就會問，點解隻腳要拉筋啊？腳掌嚟嘅喎都要拉筋，腳趾嚟嘅喎都要拉筋？冇錯，因為咧當你啲腳趾咧 squeeze 埋一齊嘅時間咧，你嘅腳趾公咧就會拱咗入去啦，佢就唔可以 support 你嘅身體。我哋咧而家一齊嚟試下啦。望住自己嘅腳掌，喺 inner arch 嘅位置 draw 條 straight line 去腳趾公嘅方向。你嘅腳趾公咧應該係啱啱掂住呢條直線嘅。點解咧？因為腳趾公咧係有一個好緊要嘅任務，就係佢咧愛嚟 support 我哋嘅 inner arch。如果咧佢拱咗入去 misalign 咗嘅話咧，基本上你個 inner arch 咧一定係會塌落去嘅，無論你係企啦或者行都係一樣。呢樣嘢咧都 relate to 跛人嘅喎。咁我好多學生咧都有呢個問題。而我用個方法咧，都幫咗佢哋好多解決呢個問題。我有個學生咧，仲由好痛、超痛、減走咗80% 嘅痛添。但係因為今日咧，我哋 focus 扁平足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。咁下次咧，我會拍另外一個 video 啦，同大家分享點樣改善跛人。我知道要 stretch 佢嘅腳趾啦，咁點做先得㗎？咁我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咧我用嘅方法啦。呢個咧亦都係我個 stretch therapy 老師教嘅方法。就係 toes interlacing method 啦。咁我哋咧會用手啦，去幫腳趾咧分翻開嘅。好啦，首先我哋坐喺度啦，我會做右腳，咁將右 ankle 咧晾上去左腳大腿。咁你咧可以坐凳都做一樣嘅嘢嘅。然後咧我哋會將手指啦，逐隻，你見唔見到啊？逐隻攝入去腳趾之間嘅位置。咁你見我點解拉佢入去咧？因為想攝到去腳趾最埋嘅位置。好，攝好咗之後咧，然後我左手咧就完全包實晒我啲腳趾啦，揸實嘅，好似咧揸住個拳頭咁。跟住咧，你可以喺呢一度咧做少少 rotation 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其實就咁套咗啲手指入去之後咧，你都已經幫助你嘅腳咧 spread 開緊啲腳趾噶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加埋少少轉埋個 ankle 嘅話咧，就會腳面腳底嘅位置咧都幫佢放鬆埋啦。做完個伸展之後咧，記得好似我咁啦，觀察下自己嘅身體有咩 difference 先。咁我啱啱咧做咗右腳啦，咁你見到咧右腳嗰條直線咧係直啲啦，同埋啲腳趾之間個 gap 咧係大啲嘅。呢邊嘅空間感咧細好多啦。咁腳趾公咧去翻呢個位置嘅時間咧，就會容易好多 support 嘅身體噶啦。然後咧第二樣嘢要做嘅咧，就係要 strengthen 我哋嘅腳掌。
知唔知其中一個最大嘅原因點解我哋個 arch 咧會 collapse 咗呢？其實就係我哋隻腳掌懶咗咯。我發現啊，尤其係我自己用鞋墊嘅時間呢，我隻腳掌係最懶嘅，依賴咗個鞋墊啦，唔會留意啊隻腳掌係咪 active 啊，有冇用力啊，所有嘢都唔會嚟啦，同埋會越嚟越 weak 咯。跟住我發現咧，我要做嘢咧，其實就係要 wake up 翻我個腳掌，令到我啲 muscle 咧係識得用力嘅。而家咧，我先會做一個好神奇嘅示範，就係點樣可以用1秒去 fix 我塌咗個腳掌。扁平足，冇扁平足，扁平足，健康腳掌 lift up in the arch。咁大家咧都應該好想知道點樣 strengthen 我哋嘅腳掌啦。咁我會 share 一個咧好 easy 嘅方法。咁我哋一齊咧拍埋腳，然後咧 lift 起一隻腳。當你 lift 起咗之後咧，感受下企喺度嗰隻腳。你有冇發現咧？佢喺度係咁喐動。你有冇發現啲腳趾要抓實？其實呢隻腳咧，而家我做緊右腳啦，我腳掌已經係 strengthen 緊啦。因為咧，當你企喺度一隻腳嘅時間咧，你嘅身體咧，佢會 go back to natural。我哋 naturally 咧，隻腳掌其實佢自己識得用力嘅。咁喺呢一刻咧，我腳趾啦，我嘅腳掌啦，係一齊 work together， 令到我可以 balance。而大部分嘅時間，你感受一下，你個 inner arch 都係會 lift up 咗嘅。都幾攰啊！就係呢兩個練習啦。腳掌嘅健康咧，其實好緊要，佢又要夠 flexible 啦，又要夠 strong。有時我哋身體上嘅問題，可能膝頭痛啊、腰背痛啊，都係因為腳掌嘅。其實咧，我仲有好多嘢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咁但係咧，今日咧我就會停喺呢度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咧嘅經歷咧，發現知道咧係唔足夠嘅，要真正落手實踐，先知道個身體感覺係點，有乜嘢 improve 咗。咁所以咧，我會 encourage 大家同我一樣咧，開始去練習呢啲動作。首先咧，我哋係伸展我哋嘅腳趾啦，然後咧，我哋就會強化我哋嘅腳掌 ，consistently 咁樣去練習，然後咧 observe 下我哋嘅身體有咩轉變。如果你中意我呢類嘅分享咧，記得 like 我 video 啦 ，comment 話俾我知，同埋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咁你就會 miss 咗我新嘅影片啦。如果你喺練習上有咩問題，或者有咩想同我分享嘅話咧，記得話我知，俾心機練習啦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